哇，很久不見啊！歡迎收睇早日歸西，我係鹽西人。我係企鵝。嗯，咁今日嘅主題係講咩咧？鹽西人，我哋係我哋快進入講主題。一個好廣闊嘅主題，係叫做人生嘅意義啊！可以講下呢個主題一直喺度環繞住我哋成個人生啦。我哋可能有時候都係諗緊，當我哋可能係感到好希望嘅時候，我都諗緊話，接下來我哋要遇到啲乜嘢咧？但係好可能喺對於我哋可能好悲觀或者好低落嗰時候咧，我哋可能諗緊話，我哋喺度存在有咩意義咧？咁痛苦係咪真係有意義嘅咩？咁呢個都衍生咗好多派嘅，例如話可能有宗教一樣嘢，去讓我哋有一種信念啊，可唔可以咁話？有個生存嘅希望嘅，嗯，你覺得咧？我覺得人生嘅意義係要快樂啊！如果你人生唔快嗯，樂，你少咗好多嘢，我覺得呢個極樂主義係咪咁咧？我亂噏啫。嚴格嚟講唔嗯算。就係咁啦。人生意義都有好多種，好似鹽西人咁樣咧，就追求快樂啦。咁其實我其實都未揾到個人生意義嘅。我早已咁覺得我自己好似渾渾噩噩咁樣。咁回翻正題，我哋今日講嘅人生意義，我哋會分為幾 part 嘅，因為我其實都唔知我要分幾 part，所以我先講幾 part 先。第一 part 我哋就講關於我哋自己對於人生嘅意義，啱啱先係講咗啦，啱啱我都講咗。第二 part 咧，我哋就會講話，其實我哋而家睇落去，大家對於人生嘅意義有乜嘢感覺，或者係一旦你聽到呢樣嘢，你會覺得，咦，故作高深嘅人，我就係好嘅意義，唔使諗咁多，根本就唔識諗，就係可能有其他諗法咧。咁哦，其實我係屬於啱啱嘅後者嘅，就係諗你有乜意義啫，反正都係冇乜意義㗎啦。你咁你虛無主義？我唔係虛無，喂，唔好一概而論。我單純係覺得，我不如思考啲嘢，我思考啲嘢，不如去做好我而家目前所做嘅嘢。但如果你咩都唔思考，咁你而家做嘅嘢有咩意義咧？咁我而家做緊嘢就係擁有住我嘅意義。咁我點解要思考佢有咩意義咧？講啲嘢好複雜誒，喎。用反問嚟回答個問題。哇，好高深喎！你講啲嘢我我而家做緊嘅就係有意義，但係我只係唔知佢有咩意義。咁就好似你溫習咁樣，你知道溫習可能對你學係會對你學習有幫助，但係你而家都 feel 唔到佢有俾你幫助，因為佢係一步一步咁往上，佢呢個步咧係細到咧你完全察覺唔到你已經上升緊。我其實都冇諗到。哇，係咪嗰啲咩每日進步0.01% 嗰啲人啊？就係咁樣，所以連我都察覺唔到可能進步緊，哇，就好似我而真係家咁樣，可能而家我都係進步緊，用一個 big brain。好，我哋進步緊，我哋用我哋嘅大腦係咪？係啦。咁我時候你咧，你我啊，對於你嗰個點講咧？即係你對於你呢個，你話你追求快樂，咁你點樣體驗出嚟咧？感覺唔識點講，我覺得係我做我想做嘅事，同埋要唔好違背我自己嘅意志咯。雖然可能為其他人造成不便，但係我都係會想做我堅持嘅嘢咯。你堅持嘅嘢有冇啲乜嘢例子啊？嗯，我堅持去做好事咯，去幫人咯。確實，一行一善啦，我唔能夠保證係日行嘅，但係一行只要我咁。我見到嘅情況之下，我都想去幫人咯。哦，咁好嘅咩？平時喺日常生活做咩唔見你咁做？可能真係太少呢啲發生啦，真係。唔係你冇乜機會見到啫，呢樣嘢係經常嗯哼。發生。咁我哋講翻頭啦。咁其實人生其實點解我哋有一日我都諗緊一樣嘢，但係點解我創呢個主題？就係因為我諗緊，其實如果我係生活於可能中世紀，我可能認為人生有咩意義咧？啊，好奇妙咧！嗯，啱啱嗰啲人咧，即係可能喺唔同角度睇，佢哋當時候中世紀，我而家冇乜意義啦。我唔知嗰時候佢哋如果冇乜意義嘅話，佢哋會點樣去做任何嘢？即係同我一樣。
佢哋好似冇得揀嘅話，如果佢哋唔信佢哋嗰個教派嘅話，就俾人話係咩所以咩所以咪邪教、撒係呢個咯，旦嗰啲要斬頭所以呢個就係我實諗緊就係話，如果我喺嗰時候嘅社會裏邊，社會嘅體制或者嗰種環境下咧，我會點做咧？咁其喎。實會點做啊？好似可都能我哋冇乜嘢，都未有呢個諗法咋嘛，亦或者好難有呢個諗法啦。生活背景唔同咯。嗱，嗰陣時我哋未有智慧啊，我哋唔識㗎呢啲嘢。我哋未有 big brain，係啊，我哋未有逼逼，我哋未開始，我哋未諗到啲咁深層次嘅嘢。唔知。好，我哋而家講到而家其實好無意義嘅。咁當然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唔知我係咪我哋嘅風格嚟嘅。呢個的確係我哋嘅風格，我覺得咧，如果一個 podcast 裏邊冇廢話咧，咁佢就唔完整㗎啦。好嘢喎！係啊，我哋要講啲嗯，冇意義嘅內容去壓時間，呢個就係 podcast 嘅精髓。有觀眾聽到我哋嘅聽眾聽到之後咧，我哋就心諗 what 咩屌啊！突然間有個聽聽下呢啲嘢，係你聽我講話，我聽嗰啲冇任何意義咁，我聽咗乜鬼？好多人咧，通常都係佢哋聽 podcast 唔係真係認真聽個主持有乜嘅，好多時候只係可能係自己專心做緊嘢啊咁樣，想有啲人聲陪住自己咁樣，唔想咁孤單啫。呢個的確係，我每次沖涼嗰時候都係想有啲聲陪住我。係啊，所以嘢啲人會播歌就係呢個原因咯。佢哋唔係好在意到底內容係啲咩，佢哋只係需要個環境唔好咁靜啫。確實嘅。好，我哋翻嚟先。係咁人生嘅意義咧，點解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我會諗住去同大家講一樣嘢，就因為我嗰時候咧係令我好迷茫同埋好冇乜自信嘅嗰時候。我諗呢個主題，我喺度諗緊過去啦。因為我本身我自己其實係一個我係一個讀 L 嘛，可以咁講。唔知點睇啦吓，唔能夠肯定。同大家講下我嘅中學生活香港。我之前咧大概3年前左右，我係一個可以話好自卑啦，同埋好獨來獨往啊。我唔可以講自卑，我未到自卑程度，我覺算啦，得自己你都有一定嘅朋友啊，係咪？我冇一定朋友。嗰時候我中一嘛，嗰時候係好鬼絕望嘅，就係喂，你唔好我講上咗嚟之後咧，我係諗住話咩？我要唔要咁樣自己一個人喺堂上面嘅自己做自己嘢，慢慢咁樣就一個人度過咧？我就諗話，我未來會唔會改變咧？其實咁我繼續行呢條路，會唔會有任何嘅變化咧？我想中一嘅時候，我發現到成班人全部都有自己嘅 friend，我咧自己喺度孤零零嘅喺角落裏邊，都幾慘。我就諗緊就話，等陣先，唔通呢個就係我一世嗎？呢個就係走到盡頭啦嘛？我唔對嗰時候彷路。彿可以望到我未來嘅縮影咁樣。未來嘅事係點樣估計咧？啊，點樣估計咧？係咯，當然啦，點樣估計都係睇你自己嘅行為啫。我嗰時候所以諗緊就係話，如果我一直都係保持咁狀態，就係會咁樣。嗰時候我認為，生命好似唯一嘅意義就係識多啲人，係啊，好簡單嘅，各位，好似好其實正常。你應該開心嘅，你識到我啊！你冷開住先，你唔係我第一個識嘅人。嚇、天啊！但唔係喎，你識到我之後，你識到好多人喎。的確係嘅，但係你都走先，都未講到你。哦，哈哈。咁其實就係我嗰時候個願望嚟嘅，就算係個願望就係識多啲人。咁其實，點講好咧？嗰時候而家諗翻起都係，我係點講？我係同我預期好幻想嘅人一樣咁樣行嘅，即係我而家如果我係以過去可以望到我而家嘅樣嘅話咧，我感覺我自己就係一個幻想中嘅自己咁樣，完全係好夢幻嘅。我真可以，係好難嗯，想像會係咁，係咪？冇錯，呢個簡直係我夢想。我嘅夢想就係好似啱啱咁，好似啱啱講過，就係可能可以有少少機會去表現自己，好似咁樣，都叫我感覺幾良好下嘅。而家感覺就係因為我好舒服，我覺得好爽啊！嗯
耶！嗰時候你咧，你有冇上中學嗰時候有冇啲咩所謂嘅意義咧？你覺得上中學嘅意義我都唔知啊，因為當我就係按鐘點啊？冇冇乜，真係冇乜，因為唔係當年我入到中學嘅時候，我係一個 Yes。朋友都冇嘅。係啦，我所有嘅小學同學咧都唔係喺我哋間中學度。嗯，我都幾驚訝係你冇朋友。冇嘅。睇嚟你嘅一個咩啊？你嘅點講？你嘅親近咯，你嗰個性格係所真係好好。有係啊，我係嚴格嚟講都唔係我去主動接觸人，總之係好多機緣巧合之下，人哋嚟揾我，我又唔抗拒，咁咪有朋友做咯。哦，好幻想啊！呢個係啊，係好多嘢唔係我自己主動去爭取，而係有啲嘢我想講，好多人應該都好幻想你呢種嘢，即係我咩都唔使做，但我就有朋友咁樣咯。哇，好幻想，係咁，我覺得零努力，係零努力就可以獲得一個朋友，聽都係落去就好幻想。你要去付出啲嘢先嘅。你付出咗態度我係咁，我都要唔抗拒去接觸先得㗎。係啊，，OK。嚴格嚟講，我第一個喺中學識嘅朋友，嗱呢度我哋叫佢做青 BB 啦。Oh no！係啊，喂，阿生，你知唔知咁樣講會唔會暴露你嘅身會啊，我份哋我哋呢度全部都係用化名，我哋唔會暴露人哋。？Oh no！你係啊，你你要諗下，我哋之後講越多分名，例如話，我可能後來咧講一個人叫芫茜人，咁我哋後來咧下一個人就講叫企鵝，咁下一個人，咁慢慢有啲人咧就認識我哋，就可能做乜依個人咧，做乜一直識芫茜人、企鵝依啲人嘅，感覺聯繫起嚟就好似係一個社交網絡咁樣喎。都可以嘅，可能係我哋嘅圈子。哇哇，太陽啊！係啊，感到我第一個識嘅人，我哋稱佢係青 BB 咧，佢就係嚟揾我打機嘅呢個人。啊，確實嘅。係啦，冇人肯同佢打機，唯獨是咁我肯認咗佢。係啊，但係我成日俾佢嫌我打機好廢，不過我又冇同佢斷絕聯絡咁樣啦。簡單嚟講就係本身嗰個人好 toxic。係啊，但係我但係又唔介意佢 toxic 咁樣咯。我而家好驚咧，我而家繼續講咧會得罪佢。雖然我得罪佢同冇得罪佢一樣。我哋總會有啲奇怪嘅位就得罪咗佢噶啦。係咁噶啦佢。係啊，跟住我另一個識嘅朋友咧，我哋呢度叫佢做花生啦。吓，係啦，我哋叫佢做花生啦。咁我識唔識啊，噶？你識噶佢，我只係差一個字啫，佢個名係我哋叫佢做花生啦。佢就我識佢係比較機緣巧合嘅，一開始應該係你識佢先嘅。啊，係，一開始應該係你識佢先，我跟住我就我完全唔知你講邊個。機緣巧合地識咗佢咧。反正我一開始以為佢係嗰啲認真讀書乖乖仔嚟嘅，但係原來佢個人係好有趣。唔單止有趣啊，而家係佢而家，佢需要少少去進修下或者改進下佢自己啦。嗯哼。咁我哋講到而家，我哋先講翻點解我哋會講呢啲，因為我哋繼續持續嘅話，可能有啲觀眾可能會講吓，我今日係咪聽到中學經驗分享話題咧？好似咁其實係。唔係嘅。我哋講呢啲其實就係講話，我哋其實咧生命咧好奇妙就在於我哋有唔同，我哋可能有唔同啊。我哋志向我可能一樣，我哋嘅嗰個我哋嘅出身會唔同啦，每個人都係咁樣噶。但係我哋可以有住唔同嘅唔同嘅目標、唔同嘅意義、唔同嘅性格，去到認識一啲完全同你唔會一模一樣嘅人，呢個咁好奇妙。嗯，呢種都係嘅，會有啲相似嘅人啦，但係唔會完全一樣噶嘛。咁我其實好好奇，咁你中一嗰時候其實你嘅人生意義係乜嘢？即係你所謂你覺得你自己存在係為咗什麼？係為咗快樂嘛？你冇我顛覆。都係啊，我都係想快樂嘅，但係
我發覺好難啫。咁而家咧，你覺得好簡單啊，快樂。而家係知道自己想要一種咩形式嘅快樂咯。哦，你想以前就聽地獄笑話？話地獄笑話咁啲咩地獄笑話先哇，講唔講得？講咯，都冇乜人睇嘅啫嘛，我哋好經典啊！呢啲地獄笑。因為突然間講呢集呢突然間喺度話，突然間講下就，哇 shit！然之後少數 credit 下講。咪講咯，冇所謂。大家知呢個好經典嘅腦筋嚟嘅。大家知唔知道釘喺牆上嘅耶穌，釘喺牆上嘅照片嘅耶穌，同埋耶穌有咩分別啊？我知釘喺牆上面嘅淨係需要一粒釘，冇錯啦，各位。聖經但小提示，但耶穌釘十字架好似需要用3個釘嘅，一個釘係喺左手，一個釘喺右手，一個釘喺嗱隻腳雙腳。係啦，好，咪聖經係小知識完畢。關我哋講嘅啲嘢咩事關我有咩事？就係因為想俾你笑喎，嘻嘻，搞笑唔出聲。 ？OK，我任務完成咗，OK，我聽到啦已經。好， well，有時候見我咧嗰啲意就好似啱啱咁樣，可能係即係一笑就得噶啦。我哋本身講緊啲咩嘅？我本身講咩？我講緊人生意義咯，就係非常之奇特咧。我覺得我哋下次可以唔使咁樣，我哋下次直接話，我哋今日講嘅主題就係主題，不如我哋改主題，你要話隨便亂分享。我哋好似每次都做緊啲咁嘅嘢喎。哦，其實我會出做咁嘅嘢，咁其實我哋下次唔會有標題咧。唔係啊，其實你啱啱講呢個地獄笑話咧，令我諗起我身邊識嘅一個同學，佢講啲嘢好地獄㗎。哦，係啊，咁你要點講佢嘅花名啊？唔係佢，我都好諗到個花名俾佢，我哋要佢做呢個哈比人啦。係啦，我完全唔知你講邊個而家開始。佢咧可能因為佢自身嘅外在缺陷，導致佢個人好地獄啦。哦，係啦，好佢驚。係啊，佢外在缺陷導致佢成日講啲地獄笑話，或者講啲你聽落好似好冇人性嘅嘢啦。我先講同觀眾講下，個外在缺陷唔係任何精神疾病，係啊，唔係係任何咩唔係影響健康，唔係咩血，唔係啲乜鬼嘢，即係單純佢嘅外在因素，係係應該真係外在因素。係外形方面嘅因素啦。冇錯冇錯，並沒有包括任何嘅疾病、任何嘅病患或者任何嘅健康問題，並沒有關任何意思。佢應該好健康，亦都個腦係正常嘅，只係佢冇錯冇錯比較地獄冇錯啫。，OK，大家唔使咩同情佢咁樣。係啊，佢係好多可能因為就係呢個因素，所以佢自己好中意講地獄笑啊，或者佢本身呢個人就好地獄。係啦，我啱啱講，如果同我哋啱啱嗰個人講嘢咧，香港你10句裏邊必定會有3句係地獄笑話。係啊，佢一路都會唔係最驚佢訝嘅係咧，佢地獄我每次同佢講嘢咧，嗰啲笑話仲係唔重複嗰種，你可以無限同佢 loop 嘅。係嚴格嚟講，佢係好有創意啦。咁講的確係嘅，而喺呢種方面嚟講有創意，有啲少即係有少少複雜我個心情。我覺得可能呢個人嘅人生意義就係立志令佢身邊所有人都上唔到天堂啦。哦，呢個生命嘅意義。係啊，呢個就係佢生命嘅意義。咁其實啱先講翻主題先。咁如果仲有其中另外一個，我點解想要做呢一個生命嘅意義？因為我嗰時候啱啱報咗個班，我之前就做完啦已經，就係關於點講好咧？我突然間我之前每次都成日講話啲感受死亡，好鬼教嘢，但係佢唔係，佢叫咩？佢叫做即係叫咩？佢叫做真係好想講感受死亡。佢唯一佢俾我感受死亡，佢就俾我感受下
啲死亡相關嘅嘢，即係大家會唔會覺得唔吉利啊，帶吉利是咁樣？唔係點講好咧？你每次講親呢個，我唔記得你係咪話體驗死亡定點啊？係啊，係啊，你話每次講親體驗死亡，我都好震驚，我都好震撼啊！係大家係咪覺得佢咁震撼咧？我哋可能下次或者今次一定要講啦，我就會講一哦，下我對於呢啲嘢嘅感覺。我非常之聽你講，你聽完之後等於冇聽就 OK 咁樣講，你完哦，全唔好心思諗講咁嘅嘢，因為我講咗之後你唔一定會明。OK，我打預防針先啦。我覺得係好難唔擺喺心噶喎，但係個問題就啊，係好唔擺心難。咪好咯，咁我咪宣揚咗自己咯，咁咪係我成功咗咯。係啊，但係你會令到我好迷惑咧。但係我哋最少可以，我哋延長一啲時長。唔係，但耶！係聽落好恐怖啊！我覺得即係首先講明呢個會唔會有大部分什麼威脅元素，沒有恐怖元素，只係包含自己對於死亡看法，並冇任何血腥元素。OK，唔好講恐怖，兄好弟。吧。我即係呢個嘢真係單純係我哋發表啫。就係其實咧，我哋喺參加活動嗰時候，因為我準備嗰一諗緊要參加嘅時候，我諗一樣嘢，就係其實死亡究竟係乜嘢？對我嚟講，死亡係虛無噶。我覺得因為嗰時候我諗緊，我嗰時唯一嘅答案就係死亡係一種解脫。我覺得我話咁嘅解脫應該係好爽，因為我而家嗰時候我經歷得非常之痛苦，我覺得生活好冇意義。我翻學就為咗去，我為咗去翻，我又為咗去學習，但係學習我都唔知學啲咩出嚟，我溫又溫唔出啲名堂，我做都做唔到出嚟嘅，佢有感覺到好絕望。唔知喎，大家我就覺得問話死亡會係一種解脫，並冇有想自殺佢，同埋並冇有宣揚任何關於自殺嘅嘢。我覺得自殺非常之唔好行為，所以我先冇做過，嗱，我都唔我諗緊。我唔講咩自殺係咪咩唔好嘅行為啦。我覺得當你去到呢一步嘅時候，你都總會有一個原因嘅。咁我覺得其他人都唔應該去批判你做呢個行為啦。你嘅行為非常之危，點算咧？唔理。咪係，我覺得嗱，我就未能夠去認同你話呢個死亡係一種，唔係唔完全係一種解脫啦。可能係有一部分嘅原因嘅，但係我覺得係如果你意外地死亡，好似嗯，即係你不幸地喺災難或者意外上面死亡，咁其實又點會係一種解脫咧？可能你嗰個當刻嘅狀態好絕望咁樣咁啊，但係你又冇得去選擇啦。冇錯。我經歷咗粵語活動完咗之後，我就係有咁嘅感覺，就如你所說一樣。係咯，覺得我覺得就話，其實唔代表每一個人都係有咁解決。所以我話，因為我睇咗嗰次真係好耐啦，我就我喺度咁喺度睇過呢樣嘢，喺度望過，喺度做過少少嘢之後，發現到其實死亡呢單嘢真係好近喎。我隨時去咗掂到我咁樣。雖然聽好唉，廢話，但係自此今個活動之後，我對於死亡嘅感覺就係我覺得死亡佢係一種讓我去思考我自己嘅一次機會。我諗死亡呢樣嘢就係俾我一次思考自己嘅機會。係你要思考翻你人生意義。嗯，係算係嘅。扣題啦。咁其實點講好咧？佢讓呢個咧，我唯一我其中一個最有印象深刻嘅嘢就係在於佢講關於走馬燈嘅嘢。我之前聽走馬燈就哇好浪漫，我聽落去，好，我思考翻自己人生嘅所有嘢，聽落去好酷喎，係咪先？我就係覺得好抽象啫。係咯，但係之後同我講話，其實呢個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大佬想求生，佢想喺你以往記憶裏面揾到一個求生嘅機會。我聽完係咗之後，完全 feel
一瞬間就係咯，咦揾到嘅話就唔使死啦。係啊，我想咦呢個真係非常之嗯，我就諗到之後睇到，哇走馬燈聽落去好浪漫。臨死前每次啲人都話臨死一定會有走馬燈，所以話呢個唔會係一個回憶殺咁樣啩？結果要回憶殺，結果其實係係攞你求生命，嘅本能。係佢主要嘅目標係攞你命，啊，唔係佢係為咗救你命，唔係攞你命。OK，唔係佢佢會因為咧，你俾人攞命，你俾人攞住條命，你就會有呢個走馬燈，即係你會有回憶殺，哇！即係就話死啦就會回憶殺，就所謂走馬燈，我就因為求生。咁其實我之前睇啲動漫或者睇啲咩劇集時候睇到想回憶殺，哦，係一個雷電，而家睇回憶殺，條友仲想求生嘅咩？原來對我嚟講，回憶殺最多嘅拖時長，啊，確實係。係啦，但係其實呢種的確係點講，佢係算係總結咗咯。即係你諗下，所有回憶殺都係以一段非常之短嘅時間去揾晒你全一生，即係成一生大概幾萬幾十年嘅人生。你諗下，你幾十年人生一瞬間，但我已經幫佢總結所有嘢，重點仲要係你就已經一瞬間睇晒啦，感覺。你可唔可以從中睇到你人生嘅意義咧？即係你從嗰一段，即係大腦已經幫你總結咗最關鍵嘅回憶嗰時候，你覺得嗰啲係咪真係你所謂人生嘅意義咧？可能會反省自己呢一世人做過啲咩咯。會發現到自己，發現到自己回憶殺全部都係打機、打機、打機、食嘢、瞓覺、食嘢。都好噶，就算我覺得係自己去定義啦，你又唔會話咩，即係唔會話係冇意義咯，係你，我覺得你望，只要你望翻，你唔會後悔就好夠噶啦。嗯，講翻我對於係啊，的確唔好後悔得㗎啦。講翻我對於死亡佢嘅感覺翻先，就係點解我哋嘅芫茜人咧咁恐懼我講呢個咧？就因為我哋之前我有同佢討，因為我參加嗰次活動嘅時候咧，我有同佢討論過我對於死亡嘅看法嘅。然之後佢哋評價我為我讀逍遙黐咗線。係啊，我係，唉，我好驚去傾呢個呢啲咁深奧嘅嘢。呢個真係我好，即係我中意同大家講就係我好中意逍遙個作者佢諗法。然之後佢成日都話我讀逍遙讀黐咗，但係其實我唔係，我覺得就係唔係我唔係我唔係我覺得黐線，我點解我覺得我咧係。受到我係睇法，本身係唔係睇法，我本身係咁睇嘅，但我只係難以去到用一種嘢表達，我 但係只係佢 approve 以一種係咪？簡單易明嘅道理，讓我重新認識翻，原來我自己真係咁諗，反而就讓我更加確定緊我自己係一定係咁樣嘅，或者唔係啊，係我一定嘅，係啊係我會咁諗咯，我唔係你本身係係你要揾啲證據去 fact check 你嘅諗法係啱嘅，係咪？唔係差唔多，但係唔係嗰種意思，就係我唔知點解釋，我點講。所以我本身就唔識點解釋我嗰時候點諗，但係自從有呢個逍遙之後，我講俾你聽，我話我諗嘅諗法就係逍遙，俾一瞬間知我明我講咩，OK，要算一種溝通嘅方法嘛。都算嘅。咁其實咧講到呢度咧，我其實仲有好多嘢講嘅，例如話包括逍遙 Oh 或 my 者死亡，god！Oh no！耶！No！哇！逍遙萬歲！我哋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咩啦，住咩住？好嘛？認真喂，先，俾一升華下先，OK。搞做錯啫！做 YouTube 最重要嘅就係升華，OK 各位，每條片都咁教你噶啦。啊好，我以為你真係要帶啲燒油嗰度咁燒腦添啊！你點會因為我咁搞法，我講我咁搞唔掂啊！樣加咧就非常之唔好睇噶啦。好，係啊，好最尾
呢個係經歷分享定點樣？經歷分享嗎？你想我分享啲咩啊？你冇嘢分享啊？咁不如完咗佢你算啦。想我有咩分享啊？唔係啊，你想升華啲咩啊？我想升華啲咩啊？其實咧，人生咧喺唔同階段咧都有唔同意義。你話其實我而家咧，因為我話我之前中一嘅時候咧，我實意係交朋友啊嘛，我即係識更多人啊嘛。而家咧，其實我已經唔係喎，我對於我人生意義其實已經唔同晒喎。所以其實大家唔好執着於你所眼前嘅，唔好話咩啊！我例如話我考 DSE 點算啊？我考差咗，我咪死緊，我點算好啊？OK，唔好諗咁多，唔好諗住話咩死咗 DSE，我人生就冇望。我咩？我依個係人生目標嚟喎，DSE 點算好啊？我死咗喎，OK，唔使驚嘅，OK，因為咧你一個難關過咗之後，自然嘅。好絕望咁講，係有第二個難關揾住你嘅，所以唔好執着於眼前嗰啲乜鬼嘢哦，難關，因為係如果你執着於而家嘅難關，你諗住點砌一砌好啊？唔使擔心你，唔使擔心各位，因為第二個難關逼住你必須要去繼續行前。原來係呢個，聽日一定會更加大鑊㗎，係咪啊？哈姆太郎咁你係咪？咁你咁啊？咁你認唔認同先？係咪？都係嘅，可能人生可能呢單嘢，聽日仲會衰過今日咧，所以使乜唉，擔心今日啫？係咪？我哋香港，我係唔係幾抱希望嘅，因為我已經目前呢個社會其實都非常之點講，非常之沉悶啦。望住成日誒，都有啲戰爭唔緊要，只要一日未死咧，你都未知幾時係最唔掂嘅，係啦。 ，bro 太樂觀啦，白春地。吓，咁樣叫樂觀啊？咁其實唔叫樂觀咩？唔知啊，總之我就係覺得，只要你一日未死咧，你都有機會經歷更加糟糕嘅事嘅。